各位朋友大家好，今日2025年嘅11月14號早晨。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嘅係咩呢？就係想介紹個成語俾大家認識嘅。咁呢個四字成語，陣間先至講。講咗我點解會引起我講呢一個四字成語嘅情況先。咁琴日呢，我就睇咗一個全運會，一個香港代表游水嘅冠軍，金牌得主喎。女士喎，香港人喎，咁咧呢個女士咧，佢比賽完之後咧，佢就通常咧就好多傳媒咧就會訪問佢啦，同佢傾偈啦。咁咧就喺傳媒嗰時都讚佢，就話佢個樣、佢個笑容啊，非常自然、大方得體，唔虛假，好陽光氣息。咁令我聯想起另一個女士。就上個星期成日都喺嗰啲新聞報導啊，或者 YouTube 啲人拍片，好中意提起佢嘅。嗰個女士咧就，我諗大家兩個女士比較嘅年紀差唔多啦。咁嗰個有個外籍護照嘅，聽講佢話好似3歲去咗第二個國家，有外國護照。咁又話而家申請緊放棄咁啦。咁我唔係想講佢呢件事，我想講呢個女士咧。其實大家年紀差唔多，咁而呢個女士咧就個歲數要30歲左右啦，都係差唔多啊，應該我相信都唔爭得好遠㗎啦。咁但係咧，佢 YouTube 拍片嘅朋友或者啲報道咧會講咧，佢淨係識得笑，成日都傻笑，而講嘢冇內容，就算開啲乜嘢嘅記者會啦，都好似冇準備嘅答案咁樣，自由發揮。得閒就問你食咗飯未？得閒就問你講時間啊，你走先啦咁樣。咁我上次拍個片就提過呢個女士嘅時候咧，我就覺得佢似 Melody，我就唔係好識啦，即係可能我老餅啊。咁我淨係識得一個咧，就叫做漫畫書啊，我細個都有睇嘅13點啊。咁另外我大啲都有睇電視嘅。蕭芳芳拍過林雅珍，我覺得呢兩個其實好似我講嗰個女士，咁而佢嘅笑容咧就俾人感覺就係傻笑咯，乜都好似唔識咯，好似扮一啲好似好點講啊，好似好無知嘅少女咁樣咯，但係其實佢30歲噶咯喎，唔係13歲喎，唔係13點喎。咁所以令我將兩個女士嗰個笑容嘅比較，就令我諗起呢一個成語。呢個成語就係叫做天淵之別。咁天淵之別嘅簡單意思係天同地嘅距離相差好遠，即是比喻一啲嘢兩者之間嗰個差距極大。所以我想同大家講嘅就係呢個成語叫天淵之別。有啲人就我上網睇嘅時候啦，咁咧就話一般嚟講又叫天壤之別，但係兩個都係通用嘅天淵之別。多謝各位，拜拜。